歡迎嚟到秘酒英語嘅頻道。咁今日咧又講錢啦。每年呢個時候咧，大家都應該比較忙啊。咁啊，又要報下稅啦。咁無論你係自僱人士又好，打工又好，都要搞下報稅啲啦。我哋開公司嗰啲更加要做啦。呢啲每年一定要做。咁啊，另外咧就當然係盡方法去揾多啲錢啦。咁揾多啲錢，咁我自己嘅傾向就保守啲嘅嚇。咁有嚿錢咧擺喺度咧，就希望慢慢咁滾存咁啦，咁樣滾大佢啦。咁啊，最理想咧，其實喺英國有個好處就有個叫 ISA。咁 ISA 應該大家都知，好多 YouTuber 都講啦。咁大家嚟到都一定係會做呢樣嘢嘅。咁但係選擇又好鬼多嘅喎。咁簡單嚟講就即係當佢係一個存款利息啦，即係擺銀行又好，一啲金管機構又好，一啲就算股票行都有嘅嚇。咁存款。咁但係你揀嘅時候咧，當然就要小心啦嚇。咁因為你保障啊嘛，你嚿錢唔好抌入去之後石沉大海攞唔翻出嚟嘅，咁就危險啦。咁所以一定要揾一啲有保障、有信譽嘅。咁所以今次呢條片咧就係戴定個頭盔先。我自己咧就係一個資料搜集，我貨自己用嘅啫。咁最終決定邊間好咧，咁你就自己要做完啦 fact check，你先至好落決定啊。始終啲錢係你嘅，就唔係我嘅。贏咗錢亦都唔係俾咗我，輸咗亦都唔好關我事嚇。咁呢個就戴定頭盔先。咁所以大家一定要做足準備功夫。咁但係咧呢個你唔做咧，就始終都有啲蝕底嘅。因為而家講緊咧係始終英國嘅利息都係算高啦嚇。都講緊係4厘或以上。咁其實即係同我之前講嘅我啲樓收租都係講緊係收緊5厘幾息啦，即係扣除所有雜費之後。咁當然可以再高啲嘅，我做其他一啲即係一啲方法可以再高啲，去到10厘都得嘅。咁即係高啲利息，亦都係有可能有啲問題啦。咁我遲啲先再同大家講啦。咁但係如果簡單講，我做 buy to let 嘅，咁其實講緊係收緊6、7厘8厘，其實都好難到㗎啦，即係好偶然揾到啲好筍盤先至會。咁但係如果做一啲好似定存咁嘅，儲起咗之後有5厘幾，大家覺得有冇興趣呢？咁有興趣咧就繼續睇落去啦。呢條片就會慢慢同大家講啦。咁 ISA 主要都係每年嘅稅務年度，即係由4月6到下一年嘅4月5，你都係儲2萬磅英鎊入去呢個戶口裏邊嘅，即係每年得2萬磅嘅啫。咁2萬磅講緊5厘，其實都有幾唔錯嘅。咁譬如簡單講，譬如就呢個啦，2萬乘以呢個係5.92嘅。咁其實咧係講緊後一千幾蚊嘅咯嚇。咁如果兩公婆嘅話，即係有2000幾蚊嘅咯嚇。咁所以即係2000幾磅嘅咯。咁所以其實係唔錯嘅一年嘅收入，即係當一啲額外嘅收入咧，多少少使費咁樣嚇。咁係幾好嘅。咁但係都係頭先講嗰句啦。佢每一間銀行啊，即係金管機構或者係啲stock 嘅公司咧，都係有佢自己嘅條款嘅。咁通常咧，我就會睇佢係可以幾耐年期啦，即係呢個利率係綁定幾多啦？係咪有 fixed rate 或者係 variable rate 啦？咁有啲係有 bonus rate 嘅，即係新人加入我有獎勵一啲 percent 俾你。咁同埋咧係咪 FSCS 嘅，即係有擔保啦嚇。講緊咧其實係有85,000磅嘅。咁即係如果你擺落去佢嗰度，你就唔好多過啦，即係最安全計啦，你就唔好多過85,000磅啦。即係抌完一間，你可能第二間咧就有85,000磅，即係好似啲就存款保證咁樣啦。咁起碼有咩事嘅時候咧，你都可以攞翻錢，有保障攞翻晒嚿錢嘅。咁呢啲係我自己會睇嘅。咁呢個表咧亦都係翻大家見慣見熟嘅表啦。咁如果大家應該都有㗎，如果冇先至留言話俾我知，就需要呢個表啦。咁我呢個表未做晒嘅，即係我未剔咧，唔代表佢冇嚇。咁留意下。咁呢個我都一路做緊，因為我貨自己用㗎嘛。咁我一路揾緊一啲最高存款利率嘅，亦都方便我用嘅，transfer 亦都容易嘅安心嘅嗰啲。咁另一個咧就係大家要留意，就係有啲係有最低存款金額嘅，即係譬如呢啲UBL，雖然佢利率好似OK 喎，4.53厘咁，但係講緊係要入2000磅，可能你我又唔好安心入2000磅，或者我都冇2000磅我都可能每個月有錢，即係打完工儲咗錢，我就打入去每個月咁樣 saving，即係零存整付咁嘅 concept 嘅話咧，咁呢個可能就未必適合你啦，因為佢有最低存款額。咁但係有啲係好低嘅，低就係冇啦，或者係有啲係只係1磅咁啊，所以呢啲就可以諗下啦。呢個第一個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個年期頭先講咗啦。咁另外咧有啲係有 bonus 嘅嚇，即係譬如呢個。我暫時揾到最高咧就係呢個Prime 5.92。咁大家留意我啲 link 放晒喺度㗎啦，大家可以入去直接 click 啦，咁你就唔使煩啦嚇。咁click 咗入去你就見到佢係5.92嘅。
但係留意咧，利率咧通常係 variable 嘅嚇，咁佢仲有咧呢個咧就係有 bonus 先至達到5.92，咁點樣 bonus 咧？佢係你新客戶嚇。就可以額外俾多頭3個月咧係有2.38厘俾你嘅，咁即係基本利率咧，其實佢係講緊3.54嘅，但係都係 variable 㗎，記住，即係如果佢銀行減息，佢又會相對減啦，即係呢個係浮動嘅。但係呢一刻嚟講，而家係4月7號，就係3.54厘嚇，咁啊再加多2.38，咁就有5.92。我覺得呢個就非常之誇張，我覺得係好滿意啦。對我嚟講嚇，咁如果你有興趣嘅，咁你可以又研究下。咁佢呢度全部呢啲 ISA 都係咁做㗎啦，通常都有個 app 嘅。咁入咗 app 之後咧，你就好簡單嘅步驟，你應該都識㗎啦。你喺英國住一排，你轉個數咁都知嘅，都係 deposit 啦。咁啊入佢嗰啲曲啊，咁有啲係直接係入 deposit。之後咧，佢會refer 去一個版咧，係個邊個銀行咁，你撳翻相應嘅銀行，咁跟住入翻幾多錢。咁我自己就比較小心嘅，我通常咧就開頭咧我就唔會一炮過就入20，即係2萬磅英鎊俾佢，我就通常會入少少，可能幾十100磅咁啊，掉過去試下先。咁起碼我知道佢入錢佢速度幾多啦，會唔會話1個星期之後先至見到嚿錢出現咧？咁好驚噶嘛，係咪？咁我由少少開始，哦冇問題，咁啊 OK 啦。如果有問題，我都起碼知道，哦邊度可以contact 到佢客服咧，去問佢咧嚇。咁我覺得呢一步都值得大家做嘅。始終你喺異地啦嚇，你唔熟人哋啲體制，唔熟人哋啲 Apps 啊，有冇問題？咁啊小心啲要為上。咁你見到呢個咧就係 FSCS 嘅保證啦，就有85,000磅嚇，通常都係有呢啲嘅啦嚇。咁啊就算有啲可能你都唔出名嘅，呢啲啦，基本上大家除咗 Post Office 識嘅之外，Lloyds Bank 識之外，或者成呢啲大銀行啊，Santander 識之外，National Y 識咧，其他好多都真係唔識嘅。咁唔識嗰啲咧，你要細心研究下，睇下佢係咪真係有嗰啲呢啲保障啦嚇。如果冇咧，就避一避嚇，即係唔好貪佢高息就中咗入去。咁另外一啲我好值得同大家講，佢 Monzo 呢啲大家都應該用開㗎啦。咁但係佢今年好似比舊年俾得少咗，我冇記錯，舊年俾得好似唔知4.2定4.5嘅，咁但係今年俾少咗得4%嘅，咁所以大家考慮下。咁但係 Monzo 相對嚟講，我又比較成日用方便，如果轉啲錢入去有4%，咁都 OK 嘅嚇。咁啊，另一間咧就係呢個，其實本來之前咧係佢最 top 嘅，唔知4.7幾嘅，咁但係最近咧佢就 drop 咗嚇。唔知係咪係太多 referral 啦，佢已經 drop 咗啦嚇。咁佢 cash 嗰邊未講就係 ISA 通常係有 cash 同埋 stock 嘅。咁 cash 就即係現金啦，stock 就即係股票啦。咁睇下你炒股票叻唔叻？你炒股票叻咪擺落 stock 啦。咁啊，但係而家我自己2015唔係2025年，我覺得就風高浪急，我相對咧就比較保守嘅嚇，即係以防有咩打仗又好，一啲金融戰又好，而家嘅關稅戰又好，其實影響到咧，其實可能都幾多影響。咁我覺得我自己就傾向揀 cash 嘅。咁但係跟 trading 212有好處嘅就係，其實個厘數都算 OK 啦，4.5厘。咁另外咧，你可以利用佢嚟買股票。咁如果你都炒下股票，又喺呢度做股票，咁喺呢度做咧就非常之方便。而且佢啲 cash 擺落去，你未買埋股票嗰啲錢咧，佢係會有4.6嘅。唔知點解佢反而多過 Cash ISA 嗰邊㗎，因為 Cash ISA 佢都係俾緊4.5啫，但係佢呢邊咧係俾緊4.6嚇，咁我覺得係 OK 嘅。咁如果大家有用開或者炒開股票，咁不妨考慮下呢一個咯。咁好啦，再參考其他就係ISA 點解大家都中意玩咧？就首先佢免稅嘛，即係你每年係2萬磅係免稅一個人，如果兩公婆即係4萬磅喎，即係你帶咗幾百萬過嚟嚇，咁你可能就每年入啲落去，咁就幾年其實已經就可以儲到一嚿錢嚇，同埋有穩定收入咯，咁都唔錯嚇，即係你唔使點煩又唔使投資，咁你嚿錢就慢慢滾存嚇，每個月即係每年滾幾千出翻嚟，咁你可以另外額外嗰啲，譬如多咗2萬磅嗰啲係點咧？可以用佢啲 saving plan 嘅，咁譬如呢啲咧。其實好多銀行都有嘅，我咪 list 曬出嚟，咁大家可以揾到嘅。咁佢都幾 OK 嘅，4.75。咁當然啦，呢方面咧就係講緊銀行收息啦，咁你就要報稅啦嚇。咁呢啲就大家自己留意啦。咁但係佢依然係有呢啲嘅 FSCS 嘅保障啦嚇。咁亦都係有啲條件嘅。好多時候佢哋俾咁高息你咧，佢有啲係會鎖住你啊，1年之內咧就唔可以攞嚿錢出嚟，或者1年之內咧攞只可以攞3次，或者係攞咗之後每攞一次之後咧，佢係會降低嘅息率嘅。而家4.75，跟住可能變咗4或者變咗3咁樣嘅。咁所以呢啲條款大家
withdraw 佢之前咧，記得留意下。如果你嚿錢真係你都唔 sure 啊，會唔會用嘅？可能你嚿錢可能準備係買樓嘅，或者係有其他用途嘅，或者係裝修嘅。你而家暫時即係未用住，可能幾個月後先用，咁啊想生硬息咧，咁你就留意佢個攞錢 withdraw 嗰邊嘅條款啦嚇。咁如果唔係咧，佢鎖死你一年，咁你攞唔到嚿錢咧，咁就大鑊啦嚇。咁好啦，咁今日呢條片就講住咁多，希望呢個 ISA 咧就可以幫到大家，可以慢慢每年每月咁幫你滾存一啲錢啦嚇，即係月咁生息啦。咁如果大家覺得有啲咩着數嘅我都未講嘅，就歡迎留言話俾我知嚇。好，係咁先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